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JAR 頻道。今次我哋就帶大家一齊遊富國島。富國島係越南唯一一個我哋香港人唔需要簽證嘅城市，所以如果計劃去越南，就可以試下先嚟富國島。地方真係好靚，真係攞起個篋呢都可以出發啦。上機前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喎。好啦，今次大家一齊出發，我哋今次富國7日遊。落機之後唔係太遠就去到入境大堂，今次過關呢都唔係等咗好耐，喺呢一度攞返自己嘅行李，跟住仲可以買下電話卡，換下越南盾。喺經過行李檢查之後，就可以出到出邊嘅租車或者搭巴士。而我哋今次呢，全部都係 call Grab， 因為比較方便啦，亦都快有車，仲唔使呢周圍揾泊車位添。今日到埗嘅時候呢，都有少少雨啊，咁個司機都好好啊，幫我哋呢拎埋行李上車。第一日我哋就安排咗去中部，大約10幾分鐘嘅車程呢，就去到我哋第一間酒店 Dusit Princess 酒店。酒店嘅範圍呢，其實都非常之乾淨，見到啲員工呢，仲周不時周圍清潔。而且酒店嘅員工都好有禮貌啊！我哋周圍打卡嘅時候呢，都好主動協助我哋影相添。呢間酒店周圍嘅環境都好清幽，仲有個無邊際大泳池，望落去好似同個海連接埋一齊。如果想按摩，佢哋入邊都有一間按摩店。雖然今次行程呢就冇試到，相信如果下一次我哋再住呢一間都會試下嘅。SPA 嘅職員呢都好好，仲俾我哋參觀拍片，而且地方都好乾淨，裝修都好舒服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都可以嚟試下㗎。如果鍾意做運動，佢哋都仲有一個 gym， 有唔同嘅類型器材，入面仲有齊毛巾同埋水，仲有少量嘅生果供應俾大家。而如果有小朋友，都可以帶佢哋嚟呢個兒童遊戲室放電。由於落機時間就太早，所以酒店都仲未有得 check in。放低咗行李，我哋就搭車出去附近嘅餐廳，先食碗越南河粉。呢間都好出名㗎，門口仲有得賣燒香腸，而佢哋啲燒香腸諗返起都真係好好味。呢間餐廳嘅 Google 評分呢都非常之高，又大啦，有好多座位，但係我相信因為太早嘅關係啦，所以暫時呢都未有客人。見到啲員工呢都啱啱開始準備，啲材料都好豐富下，自己仲可以呢揀選中意嘅唔同嘅口味。佢呢度呢仲有個醬汁吧，自己可以調校中意嘅醬汁，又或者有個職員都會教你，佢哋呢可以話俾你聽點樣先至可以食得更加有越南嘅風味。好彩呢，我哋叫嗰啲呢都唔使等得太耐，因為都已經幾肚餓啦。食完嘢之後行咗唔係太耐，就去咗一間按摩店，叫做 Sanip Spa， 又喺 Google 排名呢都非常之高。入面嘅等候區除咗大，仲有得整指甲嘅喎。呢間按摩店有4層高，我哋喺等緊嘅時候呢，就揀自己中意嘅精油，同埋寫低咗我哋一部分需要嘅重點按摩嘅位置，
當揀完味道、填完資料之後，職員就帶咗我哋搭 lift 上2樓啦。我哋間房係一間4人房，周圍都好乾淨。按摩之前呢，要先浸腳5分鐘，之後佢哋會幫你洗腳，之後就開始全身按摩。按完之後真係鬆晒，因為我哋實在太早搭呢一班機過嚟富國島啦。話咁快就按完摩，周圍行下嘅時候呢，又發現按摩店附近都有一啲酒店，如果想方便啲，都可以揀呢頭附近嘅。呢條街都非常旺，好多按摩店同埋食肆。行下行下，又到下午茶時間，就入咗間 N Bar Cafe， 有戶外同埋室內嘅位置。今日就熱到癲，梗係揀個室內嘅嘆下冷氣啦。不過我想打卡嘅話，室外呢真係好靚，亦都呢佈置得好有 feel。我哋咧就叫咗杯越南咖啡啦，雖然都等得耐咗少少，不過好好飲。仲有漢堡包、春卷同埋健康嘅沙律。食飽飽，嘆完冷氣，就去咗當地最出名嘅 King Kong Mart 咧行下，睇下佢哋嗰啲手信啦。最搞笑呢就係如果你有帶大嘅袋，係要俾條索帶呢幫你箍住條。行下發現忘記買水，咁就入咗去 Long Beach Mart， 同 King Kong Mart 一樣，都係要箍袋。呢一間又大又出名，隔離仲有間 cafe 呢，望日落呢，哇，非常之靚。入面嘅即食麵呢同飲品都超多，買完呢，咁我哋就坐翻車翻酒店攞行李入房休息啦。翻到酒店第一時間見到咁靚嘅景色同泳池，真係心曠神怡。又到咗 room tour 嘅時間啦！今次住酒店1樓，入到房嘅左手邊呢，有迷你水吧，大廳張台仲有職員放嘅 welcome dessert， 哇！真係好窩心啊！入去間房啊，張床仲大到爆，廁所乾濕分離，仲有大浴缸。仲有沙灘毛巾、拖鞋同埋特別嘅浴袍。洗手間同埋沖涼嘅地方就分開，2個人一齊用呢都唔使爭。而另外啲洗頭水、沖涼液都非常之好用。而梳洗用品又齊全，浴室仲可以打開門呢，變咗成開放式添。
張床又好大好舒服，職員仲喺上面呢用啲葉砌咗 Welcome 呢個字，真係好有心思。房裏邊呢仲有個大露台，無論晾衫、嘆酒定話睇日落，真係一流。仲有時間可以睇下電視，水吧仲有一個咖啡機，等你慢慢嘆咖啡。酒店嘅服務水準真係值得一讚，居然喺客廳嘅茶几上呢又有小驚喜，職員擺放咗有寫咗 Sweet Dream 嘅葉，同埋旁邊仲有葉包曲奇，真係心心眼啊！安頓好之後，咁我哋就換埋泳衣落去沙灘同埋泳池游水。見到咁靚嘅泳池同埋沙灘，周圍又係矮屋，望落去真係好舒暢。酒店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其實都唔少遊客，證明都真係幾唔錯。雖然今朝嚟嘅時候落過雨，好彩而家見到咁靚嘅黃昏，沙灘同埋環境都好開揚，好舒服。游完沙灘水沖乾淨，就走去泳池睇日落。旁邊嘅 swimming pool bar 叫咗啲嘢飲，一路飲一路影相，真係超正。游完水都係太攰啦，唔係好想出去食，咁啊唯有叫粵韓法包外賣。估唔到又幾好食喎！朝早起身又見到個靚泳池，今日天氣真係唔錯，睇下個景幾靚。早餐呢就喺泳池旁邊嘅餐廳。入面嘅食物超多，呢個姨姨啊，好好笑容又好好人，啲法包仲好好味。唔單止咁，佢見到侍應唔得閒，係第一個走出嚟接待我哋嘅人。除咗有煙肉、腸仔、雞蛋呢一類西式早餐，梗係要食返個越南河粉啦。呢度煮得都好唔錯，仲有其他麵包、蛋糕、果汁同埋其他自製乳酪。熟食都好多款㗎。富國島啲酒店一般都包埋早餐，而呢間種類又多，味道都好唔錯。不過我哋一家人覺得最重要嘅都係職員嘅服務同埋親切嘅笑容。唔知大家對酒店嘅要求着重邊方面呢？歡迎喺留言話俾我哋聽，大家交流下。我哋呢就揀咗坐室外，一路欣賞海景，一路食早餐，真係非常之寫意。如果喺酒店 hea 下、游下水、曬下太陽，其實都非常舒服。
趁冇人游水走去泳池邊影相，仲影到天空之鏡，好靚啊！影完相，職員仲拖返我哋返泳池邊，又一個值得讚嘅地方。之後就返咗房放水浸浴，酒店仲有浸浴同擦背用品，唔使自己帶，都非常之方便。check out 之後就喺酒店嘅泰式餐廳食午餐，雖然冇冷氣，但係海風吹住都唔熱。餐廳嘅菜式都好多，叫咗菜、咖喱雞、泰式炒粉同埋豬頸肉，味道都唔錯。再欣賞多陣海景同環境，準備出發去南部啦！由中部搭車去富國島嘅南部，大概用咗半個鐘頭。我哋今次就入住類似 Airbnb 嘅 The Hill。雖然離日落小鎮有少少遠，但係呢度有 gym 有泳池，走廊設計又好歐陸風。另外我哋今次住10樓，仲要有一個靚景嘅露台，不如帶大家一齊 room tour 下啦。入咗去左手邊有個小廚房，有電磁爐啦，同埋雪櫃、餐台、梳化，感覺就好似返咗屋企。仲有一個靚靚嘅露台添，望出去就係日落小鎮同埋接吻橋。第一間房有雙人床加梳妝台，望接吻橋超清楚，仲有套廁同埋梳洗用品。第二間房有2張單人床，都好闊落，地方又大又乾淨企理，仲可以睇到少少嘅接吻橋㗎。住4個人都冇問題，而且價錢仲非常優惠。如果想知就留言俾我哋啦。而第二個廁所喺大門嘅右手邊，一樣有齊梳洗用品。2個廁所3個人用就唔驚爭廁所啦。雪櫃、微波爐、茶煲都有，仲已經預備好有水、小食、茶包同埋咖啡添，都真係幾窩心。帶大家上大廈頂樓睇下，原來泳池喺呢度，周圍嘅環境都好歐陸式，而360度嘅風景超靚。
我哋住嘅大廈就係呢度最高嘅一棟，雖然喺山上有啲高，但係原來呢都有自動電梯上落。如果唔想行，其實都可以搭佢哋啲嘟嘟車，好方便同埋都好平。呢度呢係行去搭纜車嘅地方，聽日就喺呢度入去啦。喺日落小鎮周圍行，都好似成個歐洲咁，隨便打卡都好靚。行到間 coffee shop 入去好舒服，職員啲英文又超正，沖嘅咖啡仲好好飲添。餐廳佈置呢好似小村莊咁樣，熱到癲嘅時候嚟嘆下冷氣，飲杯凍嘢，正到爆。我哋叫咗杯芒果特飲凍咖啡同埋特色咖啡。而服務員呢，仲送咗3杯冰茶，好好招呼啊！見到嘟嘟車顏色鮮豔，隨手截車，一程都大概係20蚊港紙，租1個鐘大概就90蚊左右啦。而且個司機小哥仲會化身為攝影師，幫我哋一家人影相。一家人坐住架車周圍睇，周圍影，非常唔錯嘅選擇。睇完日落又係時間要醫肚啦，今晚揀咗粵式河粉，叫咗一個熱鍋湯河，但係味道就一般，不過撈檬就超好食。食飽飽就去行夜市，雖然話係遊客區，但係人流就唔多。但係都見到有好多食店同埋檔口，都值得推介嚟行下。行到街尾，見到有間大型超市，又走入去逛下。呢隻粵式湯河我哋食過，都值得推介。行完夜市，見仲有啲時間，就先走咗去接吻橋行下。夜晚嘅景色原來都非常之靚㗎。跟住我哋就行去睇激光同埋煙花表演，沿路仲有好多酒吧同埋職場唱歌，好熱鬧。入到表演場地，戶外睇雖然好熱，但係呢個表演就非常值得睇。無論係跳舞、跳彈床或者激光嘅配合，重頭戲嘅煙花超震撼，個個都睇到嘩嘩聲。
day, our universe plunged into chaos.睇完表演就去咗 Hans 做粵式洗頭同埋按腳，搞掂咗就返民宿。話咁快2日就過去，下一集帶大家去日落小鎮，坐全世界最長嘅跨海纜車入去富國太陽世界，喺島上食午餐。之後仲會去北部富國大世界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，記得訂閱同埋撳隔離個鐘仔，咁我哋下一集出片嘅時候呢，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喇。好啦，下一集再同大家 JAR 遊富國，拜拜。